好啦，今日咧，你而家喺邊啊？我而家喺日本嘅東京。東京，你喺東京咩？我去咗河口嗰邊啊。河口嗰邊嚟河口嗰邊做咩咧？今日我哋去咗 supermarket 咧，咁之後咧就買咗啲咖喱啦。呢個咖喱啊？呢個咩味啊？蝦嚟嘅好似係咪啊？蝦係啊。跟住咧，呢個咧？跟住呢個叫做黃金咖喱。黃金咖喱。係。跟住咧，呢個都係黃金，呢個係叫做中辣嘅。中辣啊？嗯。呢個咧？呢個唔識字啊。呢個唔識字啊？係啊。呢個都唔知啊。總之係熟成啊。係。beef 啊，牛嚟嘅。牛嚟嘅。係國產牛啊。OK。呢度仲有3包喺度嘅。係。銀座3包都係銀族嘅咖喱。係。係啦，咖喱呢個嘅叫做 butter chicken。呢個咧夏亞斯 ，OK， 日文好差，所以唔知係咩嚟嘅，但係都係咖喱嚟嘅。OK， 但係呢個唔係重點，重點都係呢樽，呢樽都唔係重點，都唔知咩嚟嘅。好，重點係呢一個，呢一碌緊要啊？呢碌點解咁緊要咧？有冇咁緊要啊？呢碌嘢呢個咧就係喺社交媒體咧，咁有人介紹過呢個好好味嘅，咁我哋今日見，咦有喎，咁我哋又買嚟試下，係咪真係咁好味咁特別咧？牌子係叫莫利亞瑪，莫利亞瑪日文咧就係深山嘅意思，照譯嘅啫。好，咁啊嚟咯，隻杯準備好未啊？杯 OK。呢個動作我要起身斟嘅，如果唔係瀨嘢。OK， 冇飲咁多啊，臨瞓啦。而家幾點啊？而家日本嘅時間係11:09，咁早香港1個鐘啦。好，2杯嘅。咁倒出嚟個色咧就咁樣嘅，好似啲朱古力咁。都係朱古力嚟㗎嘛？正常嘅朱古力色咧。我試住佢啦，嚟飲杯啦。飲杯。哇，好滑喎！好香嘅朱古力味。好香喎！佢唔甜喎。佢有少少似香港嗰隻咩，又有牛奶味又有朱古力味嗰隻叫咩？嗰隻咩牌子啊？唔記得啊！嗰隻係有少少似嗰隻味，但係感覺係再高級過嗰隻。佢係好香朱古力味，但係又唔係鞋嗰隻。雖然11點，整多2啖先。對於個撞下佢，咪個味道會唔同啊？係啊，我都飲晒啦，好飲，唔甜。幾錢啊？呢支啊？唔記得啊？唔記得啦。轉頭抄翻張單先。係。好飲，好味，正。咁呢個大家可以試一試。如果中意飲朱古力嘅話咧，可以試一試呢個認住呢隻認住呢個牌子。好啦，拜拜。咁其他嗰啲咖喱嘅咧，我哋就之後試咗再話俾大家聽啦。拜拜。拜拜。